歡迎嚟到懸疑檔案。加拿大有一個叫做 Shelburne 嘅港口小鎮，人口大約只有2000人。呢度嘅居民大多數從事漁業工作，彼此之間亦都互相認識，係一個關係緊密嘅社區。本案嘅主角 Clayton 同埋佢嘅屋企人就住喺呢度。Clayton 係當地一間高中嘅工藝美術老師，而佢嘅妻子 Janice 就係一位家庭主婦。佢哋有2個女 Dana 同埋 Dawn，一家4口樂也融融，過住幸福嘅生活。另外，佢哋一家人亦都係虔誠嘅教徒，經常利用空餘嘅時間參與教堂舉辦嘅活動。然而，噩耗就揾上咗佢哋，狠狠咁將呢個原本幸福嘅家庭拆散咗。1989年2月20號早晨，喺班仔女出門口返學之後， Clayton 就將啲污糟衫拎到地下室俾 Janice 洗。呢個時候，屋企嘅電話響， Clayton 接咗電話，係鄰居 Claire 打嚟揾 Janice 噶。Clayton 將電話傳咗俾妻子，錫咗佢一啖之後就出門口返工啦。路途中佢仲去咗油站入油。幾分鐘之後，另一位鄰居撳咗 Janice 嘅門鐘，但係就一直都冇得到回應。於是鄰居開門進入間屋，並喺地下室嘅樓梯口度發現咗瞓喺血泊中已經冇咗意識嘅 Janice， 所以佢馬上報警。Clayton 喺收到消息之後，亦都即刻趕到咗醫院了解妻子嘅情況。Janice 嘅頭部嚴重受傷，睇起嚟係一時失足，意外跌落樓梯而造成噶。可惜35歲嘅 Janice 喺幾個鐘頭之後，因為搶救無效，不治身亡。Clayton 得知妻子嘅死訊之後，即刻崩潰大喊。但係最令佢感到難過嘅係，佢仲必須要諗辦法話俾2個年幼嘅女知，媽媽已經離開嘅消息。小鎮嘅居民都好有心，經常都會過嚟噓寒問暖，幫助佢哋一家度過呢個艱難嘅時期。之後，法醫對 Janice 進行咗解剖，但係當時 Janice 嘅2位好朋友就好心做壞事，喺意外發生之後就清理咗現場嘅血跡，導致警方冇辦法影到案發現場嘅相，咁亦都導致法醫喺判定死因嘅工作上遇到咗一啲困難。其中一位清理咗現場血跡嘅女子向警方展示咗血跡嘅位置，佢表示樓梯口嘅地板上有一處血跡，而第3階級旁邊嘅埲牆亦都有一處血跡。根據救護員嘅講法，當佢哋趕到現場嘅時候， Janice 係以咁樣嘅姿勢瞓喺地下噶。當時佢嘅左手仲拎住車匙。當時同 Janice 通電話嘅鄰居 Claire 表示，佢聽到 Clayton 俾咗 Janice 一個 goodbye kiss 之後，佢哋繼續傾咗10分鐘，直到7點50分先至收線。油站嘅員工亦都喺同一時間見到 Clayton 喺油站入油。幾分鐘之後，鄰居發現 Janice 出咗意外，跟住就即刻報咗警。當時嘅時間係7點52分。法醫推斷 Janice 喺落樓梯嘅時候失足跌倒，頭部咁啱就卡咗喺樓梯同埋埲牆之間大約13 cm 嘅空隙度，導致左右兩邊嘅頭骨碎裂。當佢落地嘅時候，佢嘅頭部後方再次受到撞擊而受傷。考慮到 Janice 當時獨自一個人喺屋企度，所以法醫認為佢嘅死亡只係一場意外。件事睇起嚟似乎已經告一段落，但係 Clayton 就喺18個月之後將自己推向咗深淵。喺 Janice 過身嘅半年之後， Clayton 就揾到咗佢嘅第2春。佢哋只係拍咗18個月拖，就步入咗婚姻嘅殿堂。佢嘅第2任妻子叫做 Tina， 當時只有22歲，雙方嘅年紀足足相差咗30歲。喺當時相對比較保守嘅社區入邊， Clayton 喺咁短嘅時間就擺脫咗喪妻之痛，並投入咗另一段感情，令大家感到非常震驚。呢個時候，真相謠言四起，大家都開始喺背後議論紛紛，懷疑 Janice 嘅死另有內情。與此同時，警方得知 Clayton 喺 Janice 出事嘅2個月之前，啱啱幫佢買咗價值12萬美元嘅人壽保險。背景調查顯示 Clayton 當時陷入咗財困，仲經常因為冇錢還水電費而被當局斷水斷電。如果話 Clayton 為咗錢而謀殺妻子，亦都唔係冇可能。於是警方決定重啟調查。佢哋揾嚟咗當時清理現場血跡嘅女子，再次向佢確認血跡嘅位置。出乎意料嘅係，呢名女子俾出嘅講法竟然同2年前唔一樣。
佢帶住警方嚟到咗地下室，並指出當時好多地方都出現咗大量嘅血跡，除咗埲牆同埋地板之外，就連另一邊用嚟存放柴火嘅地方都係血跡。警方拎住當年嘅驗屍報告，再結合呢項新線索，諮詢咗2位加拿大資深嘅法醫，佢哋都認為 Janice 係俾人毒打致死噶，而 Clayton 就有住重大嘅作案嫌疑。1992年喺 Janice 過身嘅3年之後，Clayton 被警方以1級謀殺嘅罪名逮捕。Clayton 喺庭上否認咗控罪，控方呈上咗關於血跡嘅新證詞，並提出咗 Clayton 迅速結識新歡嘅事。最終 Clayton 被控謀殺罪成，判處終身監禁。呢個判決令 Clayton 非常震驚，佢唔理解點解佢需要為自己從來都冇做過嘅事情負上法律責任。不過 Clayton 並冇放棄，佢喺獄中聯絡咗多倫多嘅一個非營利組織。呢個組織致力於識別、倡導同幫助嗰啲被錯誤定罪嘅人，並通過教育同司法系統改革，預防未來嘅錯誤定罪。Clayton 嘅案件好快就吸引咗組織嘅注意，佢哋發現呢單案唔單止存在住科學上嘅失誤，就連時間線亦都出現咗問題。根據當時證人原本嘅口供， Clayton 喺7點40分俾咗 Janice 一個 goodbye kiss 之後就出門口返工啦。7點50分，鄰居 Claire 同 Janice 結束通話，同一時間有人目擊到 Clayton 出現喺油站。7點52分，鄰居發現 Janice 出事，並打電話報警。呢條時間線充分咁證明咗 Clayton 根本就冇足夠嘅時間作案。血戰分析專家亦都認為，證人第一次嘅口供睇起嚟比較可信，因為當時距離案發嘅時間唔長，記憶亦都比較猶新。而證人喺案發之後所描述嘅血跡位置，亦都符合咗意外失足嘅推論。除此之外，鄰居 Claire 亦都喺案發2年之後改咗口供。案發當時，佢表示自己係喺7點40分打電話俾 Janice 噶，而2年之後佢就表示佢打電話嘅時間係7點半，並喺7點40分結束通話。控方當時就係捉住呢一點，指出 Clayton 有可能喺呢10分鐘嘅空窗期入邊殺死妻子，再去到油站入油，為自己製造不在場證據。之後組織揾嚟咗另外2位資深嘅法醫幫手，重新翻閱當時嘅驗屍報告，並發現咗幾項疑點。首先， Janice 嘅身上並冇任何防禦性傷痕，根據佢頭部嘅傷勢，如果係被毒打造成嘅話，出於本能反應，佢一定會用手抵擋保護自己，而佢而家嘅傷勢根本就唔符合謀殺嘅推論。仲有一點就係，當時 Janice 嘅手上仲拎住車匙，而佢嘅雙手亦都冇任何嘅傷痕，所以法醫認為 Janice 係上樓梯嘅時候失足向後跌倒，而唔係好似之前報告上邊所寫嘅向前跌倒。因為上樓梯嗰陣向後跌倒並唔常見，所以先至會造成大家對案發經過嘅誤解。為咗證明 Clayton 係無辜嘅，佢嘅律師團隊當務之急就係要向法庭證明 Janice 到底係點樣意外失足跌落樓梯噶。於是佢哋搭咗個同 Janice 地下室一模一樣嘅樓梯模型，揾嚟咗一位同 Janice 身形相似嘅演員，並用吊威亞嘅方式模擬咗案發當時嘅情況。成個過程都被拍低咗。血戰分析專家先喺樓梯級同埋埲牆倒上藍色嘅粉末，呢2個地方都係證人喺第一次錄口供嘅時候所指出沾有血跡嘅位置。之後，女演員吊住威亞向後倒下，當佢嘅頭卡喺樓梯同埋埲牆之間嘅空隙嗰陣，佢頭上所沾染到藍色粉末嘅位置，同 Janice 頭部嘅傷口位置一模一樣。辯方認為，意外發生嘅時候應該係7點50分，而 Clayton 當時正喺油站度入緊油。Janice 收線之後，鄰居咁啱就撳咗門鐘，於是 Janice 拎咗車匙，急急腳上樓梯，準備開門俾鄰居。就喺呢個時候，佢失足向後跌倒，頭部咁啱就卡咗喺樓梯同埋埲牆之間嘅空隙度，導致左右兩側嘅頭骨碎裂。因為重力嘅關係，佢被反轉咗一圈，再以頭部着地，造成咗頭部後方嘅傷口。1998年8月，法庭審視咗所有嘅新證據，
最終裁定 Clayton 上訴得直，當庭釋放。呢個時候 Clayton 已經喺監獄入邊度過咗6年嘅歲月。重獲自由之後， Clayton 向省政府提出咗訴訟，指控佢哋錯誤咁將佢定罪，導致佢白白坐咗6年嘅冤獄。最終 Clayton 勝訴，並獲得250萬美元嘅賠償金。案件結束之後， Clayton 依然選擇留喺 Shelburne 生活，重新開始。佢幫人哋製作家私，並將生意做得有聲有色，同屋企人過住幸福嘅生活。2017年 Clayton 因病過身，終年71歲。